Hello，老弟收呢度啊！睇下呢位就係我嘅朋友啦。咁啊，點啊？你間夾公仔店有咩新搞作而家？而家就轉咗有零食嘅，跟住嚟緊可能夾多啲零食就送啲公仔益下啲街坊咯。係，因為呢度咧主打係學生多嘛。係啊係啊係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今日咧唔係嚟夾公仔嘅，今日咧係咧支持我朋友嘅媽媽。因為咧佢咧開咗間速剪頭髮係嘛？係。其實喺我人生中未試過去速剪嘅，第一次俾咗你係嘛？多謝你。係，真係。但我想講呢個係幾錢啊？而家係？而家我哋啱啱開咗，我哋50蚊啦，應該平通街㗎啦。因為全港最平㗎啦，接近。係。點解唔49睇落去再平啲咯？平到1蚊。49 1蚊唔好意頭。係嘛？係啦，找1蚊唔好意頭。係啦。我而家特登留長嘅頭髮就交俾你阿媽㗎咯。冇問題。有冇咩髮型選擇？有冇 A 餐、C 餐、B 餐嗰啲？我哋唔做呢樣嘢。你想要咩要求，直接講。直接講得啊！有要求得嘅。有要求。哦，但係所謂速剪啦，係幾快嘅？10分鐘。10至15分鐘就 OK 啦。咁快？好快啊！真係。呢啲係有經驗，就10零分鐘我乜都得。係嘛？係冇經驗可能剪半個鐘。我個頭難剪喎，我個頭怕唔怕剪得唔好睇啊？唔怕，我對我屋企人。你個頭係咪你阿媽剪嘅？係啊，我喺度電。講真啊，真係喺度電。有得電啊呢度。以前嗰度電嘅。OK，咁啊，好啊，依家就試下啦，期待一下。喂，而家你媽媽已經接緊一個客喎，見到喺裏邊。咁不如我哋去咗夾公仔嗰度睇下有啲咩夾下，有咩新嘢？係啦，好唔好生意啊？好生意。真係？真係好睇，好多小朋友中意夾呢個幸運糖。不過好易中，真係10蚊20蚊都中。有個小妹妹幸運之手，一夾就直接出，係嘛？係一個5蚊直接攞。其實真係唔難嘅，其實真係唔難。係。好，入去睇下先。睇下冇嚟一排有咩變動咧？多咗啲黐卡哇喺呢度。哦。多咗啲黐卡哇。OK。同埋多咗少少零食嘅，我哋呢度都。你呢度好似係咩實找台啊？頭先我上網睇你 po 出嚟話5蚊實找係邊個？就係你後邊呢個。保證實找。哦，即係5蚊就實找，保證實找。OK。實找。咁但係呢個係後面啲背景，你係諗住點啊？嚟緊可能會換俾大家㗎，因為即係點咧？散下貨啊。OK。係啊。咁總之就夾嘢食就夾夠某個數就送後面公仔咁樣。冇錯啦。OK。咁呢邊同以往一樣啦，冇分別啦。冇錯。都係冇分別，都多人中意後邊。喂，呢個風水陣嚟㗎？係啊。嚇，真㗎？真㗎，風水嚟㗎，我媽啲風水陣嚟嘅。喂，新鮮嘅，全部新鮮㗎。咁咪要換咯，日日都要換咯。定期換，定期換。幾耐換一次啊？佢好似過嚟2個禮拜換。但係呢個叫金定吉定檸檬啊？青檸。青檸辣椒呢個咩陣法咧？轉頭我問下我媽。真係陣嚟㗎，真係陣嚟㗎，真係陣嚟㗎。係真係風水嚟嘅。真係風水陣嚟㗎。係佢請人過嚟睇定係佢自己識啲嘢咧？佢自己本身有識啲嘅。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第一次見呢嚿嘢喎，好搞笑。新鮮嘅。OK，咁你阿媽嗰度有冇呢個陣法咧？有啊，真係嘅，又係咁樣嘅，又係一串咁嘅。第二款嚟嘅。係啊，我可以指俾你睇。OK，第一次笑咗啫。見唔到上面有一個紙杯，上面佢夾住，應該有一個生物喺入，即係植物喺度，就有少少一啲陣法喺度咯，我媽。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迷信嘅。哇！咁我哋睇埋呢部機先，呢度都有零食台，我見到。哦，係啊，下面都係零食。保夾10蚊，10蚊保嘅。放心啦，唔使10蚊出到啦。係啊，即係一下直中咯。我啲小朋友一夾唔中嗰個目標嘅。哦。係啊，所以10蚊保夾係咯。同埋如果真係有真係夾唔到，或者咧一下都即係10蚊都出唔到咧，唔使緊張，唔好再入錢，去隔離揾你媽媽攞翻件貨出嚟。OK。係啦，呢個都係實找嚟嘅。實找嚟嘅。呢個都係實找嘅。放心。好。咁呢個就我嘅台啦，高手台。冇錯啦。係啦，咁裡面有呢啲嘅呢啲叫咩啊？呢啲叫 earphone 啦，係嘛？係耳機。耳機啦，咁擺喺牆邊，其實你可以撩嘅，你係咪戳下撩出嚟咯？自己挑戰下啦。係啦。可以試下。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其實真係超快，上一個啱啱10分鐘剪完，而家到我啦。我適合咩髮型啊？我哋跟翻呢個髮型咧。跟翻呢個？係啦。即係將呢個收咁樣。收翻短少少安全。如果前面要陰得唔得咧？陰唔想側計？咁樣？短少少，露翻個陰，你覺得好唔好？可以。試下露陰。短啲。但係咪要遮頭先可以？係。如果唔遮頭咧？
遮頭就係，你唔想遮頭就係今晚呢個型短啲，冇咁高咯。好，今晚呢個型咁可能個尾前面短少少係，但唔好太高咯，都可能留翻啲人。翻嚟做咗幾多年啊？佢一世㗎啦。嚇？30年啊！30年。30年啊！最快咧幾多分鐘可以剪到一個頭咧？最快都有幾分鐘就得啦。幾分鐘剪到？剪光頭嗰啲。係咪有個光頭入咗嚟嘅嗰個？係啊，光頭嗰啲。我 feel 佢已經剪咗一半啦，而家幾多分鐘啊？3分鐘。未到3分鐘，準備。唔係放心，我哋唔除咗都要慢慢剪㗎，都要慢慢剪，咪都要靚嘅。講少少冷知識啦，因為咧速剪日式速剪同我哋傳統嘅髮廊咧，佢哋有少少唔同嘅喎。阿邊度知唔知有咩唔同？有咩唔同啊？我知。你估下。日式速剪係日本人剪嘅。咁佢哋就啲師傅就多數用鉸剪嘅。哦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速剪嗰啲，因為而家大家追求快咧，咁佢哋一開始咧會盡量用個電鏟，咁啊鏟咗個形出嚟先嘅。咁咧個出完個形啦，鏟完出嚟咧之後，先會再慢慢用鉸剪收翻細位咯。咁係啦，所以就點解速剪會咁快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一開波就會用鏟晒一啲冇需要嘅頭髮先咯。類似係咁樣咯，咁呢個就你冷知識咯，類似係啦。而家開始用鉸剪咯。係啦，就開始有個形狀先會慢慢剪翻出嚟咯。係啦。哇，好快手喎！有冇試過剪親自己隻手指啊？有。真係㗎？會啊。我想問以前咧出去剪頭髮鋪咧，如果要做髮型師，係咪一定要洗頭洗幾年？係嘅，洗幾年。以前聽聞做剪頭髮係揾到好多錢喎，好似話啲人俾 tips 都俾好多。係啊，真係。而家冇啦。而家冇。嗰50蚊速剪係好平啫，係啱啱我記得當初速剪引入香港嘅時候就係50蚊，當初10幾年前。冇錯。咁啊，而家大型連鎖80、70蚊走唔甩咯。咁再短啲 ？OK 啊，呢個 OK 我覺得，收一收。有冇試過咁多年啦，做咗3年，有冇試過剪完之後個客好唔滿意鬧你咧？都有。真係㗎？嗰啲係我嗰陣時冇記錯咧，有幾次係佢講嘅嘢同佢諗嘅嘢唔同咯，即係佢諗住襯唔起呢個髮型，整咗出嚟之後佢覺得唔靚。呢個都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第二個就可能佢以為咁樣剪係咁樣講咯，但係佢咁樣講法其實唔係咁樣剪咯。未剪完已經佢又唔滿意咯喎，未剪完唔滿意喺度取曬位嘅喎，我都未講，未剪完。不過 Dino 你平時拍開片咧，啲人話啲 YouTuber 成日露面直播嗰啲咧，佢哋係唔知2個禮拜就要剪一次嘅嗰啲。話要 keep 住嗰個，嗰啲有形象，我冇形象啊，唔需要喎。我唔知係咪真係有咁嘅事啊？即係譬如我而家剪咗頭髮啦，我攞翻啲倉底片出嚟，大家知道哦，呢個係以前嘅片啊。哦，原來咁。好，搞掂啦。喂，OK 喎，fit，唔錯。11分鐘。好，完美。我拍幾多分鐘？10分鐘就差唔多啦，呢個時間剪好喎，你覺得點啊？好睇啊 ！OK 㗎，即係本身個髮型再收翻短少少，但係又唔會話一短得太誇張咧，就好奇怪咁樣。果然經驗老道，係點稱呼啊？其實 Linda 姐，大家有興趣揾速剪，就係50蚊，真係其實平住全香港㗎，基本上港島啦，港島物價貴啲嘅，可以落九龍，平住全港島啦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呢度啦。呢度係邊度啊？萬利廣場。地庫61、60係啊，其實電梯後面一落嚟見到㗎啦，一落嚟電梯後面一落嚟就見到呢度㗎啦。多謝。剪頭髮可以揾 Linda， 咁但係咧如果唔剪頭髮或者玩夾公仔咧，都係嚟呢邊啦。咁嚟呢邊咧，如果有咩搶錢啊或者換禮物嘅話咧，都係揾你媽媽啦。10點半開，收7點半。收7點半係啦。係啊，咁啊1至日都開。暫時呢排都係。暫時呢排都係啦。咁呢個開張期50蚊咧，係去到幾時咧？應該做到下年。
做到下年，新年之前。過年前要剪頭髮，因為過年期間係唔剪得頭髮。係，真係唔錯個髮型，我覺得自己都幾好睇。我都係。好，咁啊完啦，咁要嚟嘅話，下面 description 咧有晒呢度嘅地點啊資料㗎啦。好，完啦，拜拜。拜拜。